大家好啊！我今次咧就會係講一個關於降頭嘅事嘅。咁有一位客人咧，就本身係諗住揾我調整元神宮嘅啫，就冇諗過咧，原來喺佢元神宮裏邊咧出現咗一啲奇怪嘅嘢。咁我幫佢睇嘅時候咧，就發現佢有一個神主牌喺佢嘅元神宮入邊。咁呢樣嘢咧係唔正常嘅。咁一問之下咧，我就知道呢個神主牌咧，其實係一啲邪術嚟嘅，係一啲符咒嚟嘅。咁我就當然將嗰個神主牌喺佢元神宮嗰度處理咗，拎走咗啦。咁但係呢一個符咒其實係會影響佢嘅事業，而落呢個符咒嘅咧就係嗰位當事人嘅公司同事。咁佢哋應該係爭生意，又或者係對方咧想搶埋佢嘅生意嚟做，所以咧先會落呢啲咁嘅符咒嘅。其實係好大嘅罪業啦，係好重嘅罪業嚟嘅。真係勸大家唔好落人任何呢啲符咒啊、毒咒啊、降頭啊、黑魔法啊、邪術啊，千祈唔好做呢啲嘢。因為嗰個報應咧係十分之嚴重嘅。咁而佢嘅呢一位同事竟然即係為咗利益啦，為咗錢啦，咁樣去落另外一個同事嘅符咒，其實係好黑心嘅事嚟嘅。咁我亦都向我嘅呢一位客人講話，即係都唔使話好嬲，唔使擔心。即係第一，好彩都發現到，咁可以將佢整走解除。第二就係都唔需要話好嬲呢一位嘅同事，因為佢會有佢自己嘅報應㗎。咁所以唔好將件事擺喺心入邊，唔好影響自己嘅心情。亦都唔好因為有人咁樣去害你，而去做返同樣嘅嘢，去話報仇啊咁樣，係唔好嘅事嚟嘅。會好傷自己嘅功德啊，會損害自己積咗嘅福㗎。咁所以就唔應該落人任何嘅呢啲黑魔法啊、降頭啊咁樣嘅嘢嘅。咁就算係話有啲人會話，喂，我俾人害咗喎，我而家只不過係以牙還牙啫，咁都唔啱㗎，係唔應該。因為個天同埋呢個報應咧係自然會發生，唔需要你自己好似一個判官咁樣去話做翻一啲去傷害翻佢嘅事，去拉翻平扯平件事，係唔需要嘅。因為當你一做出一個惡業嘅時候，你自己咧又要受翻嗰個果報嘅，咁所以係唔應該，亦都唔啱。咁更何況即係呢個人係直頭係為咗利益啦，佢唔係公平競爭。佢呢一個同事係為咗自己嘅錢財多啲，又或者佢好憎我嘅呢一位客人，想佢冇好日子過，咁所以就特登去做呢啲嘢。所以我哋喺元神宮其實都可以睇得到有冇俾人哋落到呢啲咁嘅唔好嘅嘢啦。咁所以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會明白多啲係因果報應，就記得要做少啲嘅惡業，要做多啲嘅好事，希望大家能夠增福增慧嘅。好，拜拜。